Hello，大家好。今日想講下一個 portfolio 管理嘅一個工具。咁咧就想講一講呢個咧就係一個 ShareSite。而家就係我用緊嘅一個幫我去記錄一啲 trade 啦，同埋究竟睇下個 performance 嘅一個工具嚟嘅。咁佢係有 website 版啦，同埋佢都有個手機應用程式嘅，有個 app 可以裝啊。咁啊好簡單嘅啫。咁佢依家呢個網站呢，就係一個英文嘅網站嚟嘅，係外國嘅網站啦。咁但係都可以入到美股同港股嘅，咁所以係冇問題嘅。咁相信我諗大家都一定會有做一啲記錄㗎。咁可以用 Excel 啊，或者係其他工具啦。咁點解我會用呢個會覺得佢好用呢？咁呢個係佢嘅官網啦，大家係可以去睇下嘅。因為佢首先我想講呢，就係話佢有個最大嘅優點就係佢嗰個你買嗰啲股票呢，佢個股息呢係可以自動幫你去記錄嘅，而唔需要逐個自己入嘅。咁呢個係非常慳時間嘅。咁我之前點解冇？我之前其實用咩呢？我之前其實係最初期呢係用 Google Finance 嘅。咁後尾 Google 就即係冇咗啦，冇咗 Google Finance 啦。咁後尾亦都試用過譬如 AA Stock 啊、經濟通啊，同埋 Yahoo Finance 嗰啲。咁嘅入邊內置嘅組合嘅嗰啲管理啦，咁但係其實我發覺有個問題就係、佢都係譬如平倉咁樣計啦，你係計唔到你嗰個 profit 㗎啦已經，因為只會幫你記住咗你持倉嘅嗰啲股票。咁對我嚟講，我覺得就係唔好嘅，因為我之前啲 trade 啊買賣啊，咁你贏咗又好，輸咗又好，咁但係個 performance 你記錄唔到啊，因為已經係唔係持倉咧，佢就唔會幫你計。咁呢個係一個我覺得好奇怪，我就用唔到啦。咁後來我就發現另外一隻咧就係、香港嘅網站啦，就係、叫 ticket.com.hk 啦。咁嗰個我遲啲都會講啊。咁不過我都用咗一段時間，咁但係佢就淨係只可以入港股。同埋港股咧，佢譬如計息嗰部分咧，佢都唔會自己幫你去計嘅，即係佢唔會幫你自己 generate 到個股息係幾多，咁你只能夠就係、手動咁樣入嘅。咁我都用咗排冇問題係幾好，咁但係後尾我已經買美股啦，咁但係佢就唔 support 美股，咁我就後尾再去揾一堆資料啦，咁就發現咗呢一個 ShareSite 呢個網啦，咁我發覺係幾好，咁我就想即係記錄落嚟啦，同埋即係分享俾大家睇下啦。咁佢有免費 version 啦，亦有收費 version。咁佢免費 version 大家就睇住啦，佢話你只可以入到10隻嘅股票嘅啫，咁多過10隻你就要俾錢。咁但係其實係可以有啲方法可以即係都叫取巧地可以睇得多過10隻啦。咁其實就即係呢個有機會我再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就依家就去一去睇佢個即係界面嗰個。即係我用落嗰個界面係點樣，我就即係 cap 咗啲圖入俾大家睇一睇。嗱，咁依家呢個咧就其實實際我嗰、即係用緊嗰個畫面，咁當然我就即係有啲就 high 咗啦，因為我就即係新手啦，唔識去用即係剪片去打格仔咁樣，咁就唯有用一個比較土炮啲嘅方法，我就咁樣記錄啦。咁其實佢入到嚟咧，你見到佢個 ShareSite 啦，佢就係咁樣嘅界面嘅。咁你就可以睇到佢入邊你依家所見到嘅你自己持倉嘅嗰個程度係點啦。咁你見到呢個位咧，其實有個掣可以俾你剔咧，就係話呢個就係頭先所講嘅。你平咗倉嘅話咧，都可以幫你計到嘅。如果你唔平倉，即係如果你剔咗佢，即係冇開着佢咧，咁佢就淨係幫你睇你持倉嗰啲嘅。咁佢有個選擇啦。咁另外呢個就係即係個百分比啦。你剔着咗佢，佢就係淨係數百分比啦。如果你唔剔着佢，就係一個實數啦。咁大概嗰個界面就係咁樣樣嘅。咁你見到佢會 show 一啲嘢俾你睇啦。咁再過嚟呢度啦。咁即係碌落少少，其實嗰個位再睇多少少就係你 summary 啦，你睇到你自己嗰個倉依家究竟係賺緊幾多啦，賺蝕嘅程度。咁你見 total return 就係呢個數。咁佢有一個得意嘅位置就係佢原來可以幫你計一個匯率嘅賺蝕嘅。咁佢就係由你即係 trade 嗰日買，咁佢就計當時嗰個，譬如而家我買美股啦，咁當時你港股
即係同美金咁樣嗰樣嘢，即係港紙同美金嗰個匯水，你有冇賺到啦？或者蝕咗啦？咁依家呢個 case 我就係輸咗啦，輸咗少少啦。咁佢 dividend 佢亦都會 show 俾你睇即係你每年平均。而家佢呢度有個 P.A. 咧，就係話平均每年嗰個回報啦。咁佢就會顯示咗出嚟。咁你見呢個位咧，佢係話我第一次購買，即係由最開頭成立建倉嗰一日開始計起嘅。咁呢個就係嗰個大致上嗰個樣。咁依家我哋見到 group 咗分 market 咧，就係分香港同埋美國嘅。你見到係好後期先開始買美國嘅嘢啦。咁但係之前我入翻香港嘅嘢，佢都可以記錄得到。咁呢個就係實際即係我個倉 hold 住嘅嘢啦。咁嗱，你見到你依家睇到就係話由建倉嗰日開始計啦。咁我分咗 market 啦。咁你見係香港啦同埋美國啦。咁我香港係有一堆咁嘅持倉。咁你喺即係佢賺幾多啦，輸幾多咧，就會喺呢度 show 晒出嚟嘅。咁美國亦都係嘅。咁你都睇到佢嗰個究竟係點樣？咁最尾有個 summarize 咗就話你呢個倉其實就係賺咗幾多 percent 啊？咁你呢度係可以睇得到。咁佢呢度都係用佢下低佢又講埋嘅，佢而家用緊一個襟棚嘅方法去計嘅。咁呢個俾到你一個即係一個 summary 嘅嘢啦，即係你可以去檢視到自己嗰個組合究竟個成績如何啦。咁點解我成日會去想做呢樣嘢咧？因為以往有啲朋友傾開就覺得買咗咪算咯，或者揾 Excel 記底下就算啦。其實使咩即係要去抄一啲咁嘅工具去記錄咧？但係我自己點解會咁？就係因為我成日覺得自己買嘅嗰個即係成績究竟同個大市比較，我係咩地步咧？咁如果我比較大市之下，原來其實我都係冇特別好，或者甚至乎比大市更差嘅。咁當我知道嘅時候，咁其實我可能就會直接即係買大市，我就唔會再搞咁多嘢啦。即係呢個係俾我自己有個即係index 啦，咁樣即係睇下自己究竟做得好唔好。如果好嘅，咁可能繼續做；如果唔好，其實就可能乖乖地買大市就算啦。咁啱先講嗰個位咧，就係話你可以揀由幾時開始啦。咁呢度其實你可以揀嘅，即係你可以係一個星期啦、一年啦、幾個月啦、半年啦、2年啦、5年啦，就睇到你自己嘅表現嘅。咁如果你呢度揀1年啊，咁嗰啲佢就會 show 翻你究竟嗰年你嘅成績係點樣。咁個畫面亦都會係咁嘅。咁再講咧，譬如我攞咗一隻啦 PTY， 我係有買開一隻即係債基啦，咁係 CEF 嚟嘅。咁就我一路 keep 住買嘅時候，咁譬如你要入翻一啲 record，咁你就可以係 add 一個 trade 啦。咁入邊都係同平時嗰啲一樣，入翻你個日期啊，你買定賣啊，買咗幾多股啊，每股幾多錢啊，咁佢自己會幫你計啊。咁你就可以咁樣一路入翻啲 data。咁其實淨係需要入買同賣嗰個 trade 嘅啫，其實其他就唔使入噶啦。點解我咁講咧？呢度你入咗一堆就係我嗰個買嘅 trade 啦。咁然後咧，你如果想計即係佢可以幫你咧去睇埋你期間收過幾多息嘅。咁呢度就有個好處就係你唔使自己入啲股息落去，佢係可以幫你即係計到你究竟收咗幾多股息，係有個好處喺呢度。咁你慳咗好多功夫。咁另外我圈住呢個位係咩咧？就係話如果你香港人買美股啦，咁其實有3成嘅股息稅啊嘛。咁你呢個 holding setting 呢個位咧，你 foreign withholding tax 咧，你入翻你個百分比，咁香港係30%，咁你入翻30%咧，佢自己就會識得幫你係扣去嗰30% 去計嗰個回報㗎啦。咁下一張圖你見到呢個位就係 all income，就係我期間所收到嘅股息啦。咁其實 total 係譬如收到106蚊啦，但係其實有32蚊咧就係交咗 tax 嘅，就係嗰30%啦。咁跟住你就其實實收74蚊嘅啫。咁呢個就係我講嗰樣嘢，就係你由你買入即係由你買入開始啦。你睇我係2020 10月開始買啦。咁佢由一路就由嗰陣開始收到嘅息咧，都會幫你自己就
揼落去嘅，咁你自己又唔需要再打，咁呢個係對即係長期咁樣係一個有幫助，你唔使自己每日都要入啦。咁我最開頭條片講嘅一個香港嘅網站 ticket.com.hk 嗰個，但佢係可以幫你記錄都好好，但係佢就要你自己入翻呢啲咁嘅 transaction， 即係入晒所有買賣啦，同埋入埋個股息。咁你呢個變相就有啲煩，咁我想再懶啲嘅話，咁我就會用呢個啦。咁講咁耐啦，最後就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有需要用咧，其實可以喺呢度咧就用我條 link 去註冊一個嘅。咁其實有咩即係大家其實唔用我嗰條 link 登記都冇乜所謂，因為其實佢就話如果你 refer 咗朋友咧，咁佢哋如果啦，即係你哋如果係要用一個 account 係收費模式咧，其實你有 discount 啦，佢呢度咁樣寫啦。咁同埋我就會有5蚊雞嗰個credit 可以俾我即係買佢即係用嗰啲產品嘅時候用。咁但係其實我見就佢都唔係特別平嘅，即係我見佢好似每個月15蚊美金咁樣，咁我都冇 join 佢。咁可能呢度如果即係越嚟越多朋友用我條 link，即係登記過我呢度有啲 credit， 睇下就用唔用得到，我就可能會試下用啦。咁但係我依家暫時都係用佢免費版，我覺得都好夠用嘅。咁所以睇下大家有興趣嘅就可以去睇一睇啦。咁因為呢個我覺得都係幾適合一啲即係我哋懶地嘅人用，因為你冇需要話特登整個 Excel 啦去做一啲嘢，咁係變相幫咗你嘅。同埋佢入邊都有一啲功能，就係話有啲 report 咁樣可以出翻嚟嘅，咁可能對大家即係想詳細啲睇都有用。另外佢有個手機 app 嘅，咁比較簡單，咁但係都會清楚睇到晒所有嘅嘢嘅。咁今日就介紹呢個 share site 咧，就講到呢度啦。咁我遲啲可能就會再講埋 Ticker 啦。咁另外我亦都會即係講埋究竟點樣去比較嗰個大市嗰樣嘢，因為我之前頭先啱啱條片呢度都有講過啦，即係你發現咗自己嗰個回報係譬如呢度好似10幾個%咁樣，究竟我跑贏大市定係跑輸大市咧？咁我遲啲要講我點樣去 compare， 就因為佢呢度本身就有得俾你 upgrade 咗上去，要俾錢嗰個情況底下，你就可以用佢一啲即係 ETF 咁樣做個benchmark 嘅。咁但係我冇俾錢啦，但係我會用第二啲方法去比較下。咁我有機會我再講下點樣做。好啦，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Thank you，拜拜。